大家好，我鋪76嘅小西啊，今日嚟到我哋 studio 咧就係呢個開放式耳機嘅強者啊 Kia 嘅 Art 5啊。咁咧上次咧 Art V 咧小西就喺呢個記者會度咧充當咗呢個嘉賓，分享咗咧咩叫杜比 Atmos 嘅音效啊。咁啊唔知點解啊呢一隻 Art 咧就冇咗第4代，一嚟就去咗第5代啊。咁啊但係除咗係 Dolby Atmos 依然健在之外咧，仲加入咗呢一個 THX 嘅一個 Spatial Audio， 同埋有埋 DTS 添喎。咁究竟係呢個靚聲嘅開放式耳機嘅地位啊，佢點樣可以蟬聯到呢？即刻同大家開箱睇下嚟。提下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鐘仔撳全部，咁我哋有新嘅耳機、家庭影院、Hi-Fi 或者係 Gadget 嘅評測咧，都可以即時喺 YouTube 嘅 App 度即時通知到你啊！喺我面前呢一隻咧就係未開箱嘅 Kia Art 5啊，咁喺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呢個音樂版本嚟嘅，而喺我身邊呢兩個咧就係佢嘅 Sport 版本。咁 Sport 版本其實有3隻顏色嘅，另外咧白色嗰隻咧就冇借到，咁我借咗另外2隻顏色，咁都讓大家睇下咧唔同顏色嘅分別啊。咁而今次 Music 嚟講咧就真係一隻色嘅啫，係黑色嘅。見到個盒咧就除咗係隻耳機之外咧，就好大個 THX 嘅一個 logo 啊，咁啊都好耐咧冇人咧就攞 THX 咧出嚟咧就玩認證㗎啦。咁我亦都唔知道咧，原來 THX 咧就有個 Spatial Audio 嘅認證添。咁啊可能咧就做咗出嚟，咁但係咧就冇乜做推廣宣傳，咁啊真係好可惜啊。咁啊但係咧THX 認證得嘅東西咧，其實嗰個標準啊同埋個 standard 都非常之高嘅。咁啊佢究竟出嚟嘅效果會係點咧？我都好期待啊！亦都有一個嘅 Soundwave 嘅原裝嘅行貨 logo 啦。咁啊如果要得到一個最全面嘅一個售後服務，當然就要揾翻香港嘅行貨版本啦。盒嘅背面咧就會見到有勁多嘅 logo 喺度啦。咁好似頭先所講嘅 Atmos 啊、THX 啊、DTS 啊、Hi-Res 啊等等咧都放晒喺度嘅。哇！咁啊開咗盒之後咧就有個 Kia 嘅 logo 啦。咁今代嚟講咧，所有嘅 Art 5嘅耳機嘅耳機盒都會有一個鏡盒嘅功能啊！一開我哋就會見到有塊鏡仔喺度嘅。咁老實講，對於女仔嚟講係真係非常方便㗎。咁啊耳機咧就會好似之前咁啦，用磁吸嘅方式咧就掛起咗呢一個嘅喺充電位入邊。咁咧兩隻耳機咧基本上咧個外觀咧同上代都差唔多嘅。咁不過咧就輕輕見到咧隻耳機細咗少少，同埋咧好似嗰個掛耳位咧就幼咗啲嘅。咁啊機面咧就已經有一盞燈喺度閃下閃下啦，即係一個等待連接嘅狀態啊。咁而個機背咧當然就會有翻呢個耳機嘅出口嘅單元位置啦。耳機盒後邊咧就會係一個 USB-C 嘅充電。Kia 嘅一個耳機咧最 signature 就會係有個耳機盒上邊咧會有一個 display 啦。咁呢個 display 咧今代亦都加大咗少少啊，亦都咧多咗好多唔同嘅玩法嘅。咁啊，譬如 wallpaper 都可以咧，就增加多咗好多嘅。咁啊，當然可以入翻自己嘅相片落去啦。跟住盒入邊咧，就仲會有一塊靚靚嘅個耳機布啊。咁啊，方便大家咧抹一抹個鏡盒或者抹一抹個面嘅，啊都幾貼心啊。跟住落嚟仲會有一條 USB-A to C 嘅充電線嘅，戴上耳仔咧都係一樣啦。咁啊，非常之輕，非常之無感嘅。咁啊，就算係掛喺耳仔上面咧，基本上就同我個眼鏡咧都係冇乜一個太大嘅衝突。而且咧戴落咧嗰個輕量化嘅感覺都非常之好啊！咁所以而家啲梳化勾住喺度咧，其實都唔會覺得有啲咩負擔啊！好啦，咁啊未同大家咧就實試呢隻耳機之前咧，先同大家分享下呢一隻 Kia Art 5嘅一啲技術規格，跟住翻嚟同大家玩下個 app，睇下今代多咗啲咩玩先。呢個 Kia 嘅 Art 5咧就係開放式嘅 AI 藍牙耳機嚟㗎。咁佢亦都係全球首款支援 Dolby Atmos 同埋 THX 兩大影院級空間音效認證嘅耳機嚟嘅噃。咁呢個音效處理方面咧，就用上呢個高通 S5 嘅一個 Gen 3晶片啊。佢仲支援呢個 Dolby Atmos 啦，同埋呢個 THX 嘅 Spatial Audio 音效啊。單元咧就用上呢一個特製嘅16.2mm 嘅超大磁路複合生物振膜單元嘅。今代亦都提升到 Kia 嘅 AI 2.0嘅噃。藍牙版本咧就5.4嘅，支援呢一個嘅 SBC、AAC、aptX Adaptive、aptX Lossless、LDAC 同埋呢個 LE Audio 噶。耳機咧亦都有防水嘅設計嘅，咁啊達到呢個 IPX7 嘅一個防水等級嘅喎。電量方面咧，耳機咧可以玩到12個鐘頭嘅，計埋充電盒咧最多可以玩到60小時嘅噃。而耳機盒咧，亦都有呢一個 UV 嘅紫外線消毒啦，亦都可以拎去沖水嘅。咁啊，更加得埋呢個蘋果產品嘅 MFI 認證啊！耳機嘅顏色咧，音樂版咧就係曜石黑嘅，運動版咧就有耀金黑、原焰黑同埋呢個輕乳白嘅喎。
價錢方面啊 ，Kia R5 嘅音樂版同埋運動版咧都係1580蚊嘅。耳機咧就已經連上咗我呢一部 Sony Xperia One Mark 7啊。咁耳機上面嚟講咧，就喺 Android 嘅系統咧都會有一個設置嘅。咁睇翻先。咁首先咧就入邊有個音響裝置類型啦。咁我當然係揀翻耳機啦。不過其實呢個咧就對於音色就冇乜影響嘅。咁另外啦，就如果你係想玩呢個 LE Audio 咧，就可以剔翻佢。咁Kia 咧一開個 app 咧，佢已經見到咧 R5 咧就有一個連接中嘅顯示嘅。咁亦都見到咧電量咧就有左右顯示嘅。咁而家呢一開機已經係100%㗎嚇。再下邊咧，我哋就會見到有個空間音訊嘅 on off 嘅。咁如果你想開呢一個 Dolby Atmos 嘅話咧，你就可以 touch 咗佢啦。有音樂啦，有影院啦，同埋開唔開呢個頭部追蹤嘅。咁如果你想嗰個立體感更加強咧，就開頭部追蹤；如果唔係咧，就唔需要開都得嘅。咁如果戲院同埋音樂咧，兩者都係唔同 EQ 嚟啊。咁撳一撳呢個箭嘴咧，就會轉咗去 THX 模式喎。咁即係話原來咧喺 Dolby Atmos 同埋 THX 咧係兩個唔同模式嚟嘅，而 THX 入邊咧就更加有音樂啦、遊戲啦同埋呢個影院模式嘅。跟住另外下邊咧就會有幾個唔同嘅 EQ 嘅，平衡、搖滾、爵士、經典同埋流行。咁啊仲有呢個自定㗎喎。咁啊自定入邊咧就有8個嘅 EQ 段可以俾大家自己調校翻嘅。咁呢個都幾 tailor-make 到啊！如果佢個功能真係強大嘅話，我哋亦都可以撥過下一頁嘅。咁啊第一個就係用戶手冊啦，第二個常見問題啦。咁啊第三個咧就係嗰個 firmware 版本啊，自動關機嗰啲設置嘅。咁啊同埋咧 LDAC 咧你係可以喺度開關嘅喎。咁啊當你開咗 LDAC 之後咧，應該咧你嗰個 Android 手機就會自動對應翻嘅。跟住之後設置入邊咧就有呢個語言嘅版本嘅，咁有香港嘅繁體語言喎。好，咁啊而家咧小室就喺呢一個 KKBox 入邊揾首歌聽下，聽翻我平時聽開嘅歌曲，咁究竟會係一個咩嘅狀態先啊？咁呢期咧就都係用背脊唱情歌㗎啦，大家。我隻耳機咧一開出嚟啲聲音咧，嗰個空間感咧好強㗎喎，即係好似咧有個 broadcast 嘅喇叭咧喺我頭頂咁樣樣㗎喎。咁而家咧我就用緊嘅音效咧就係 Dolby Atmos 嘅音樂。咁咧我聽個音樂嗰個效果咧就集中少少嘅，但係啲聲質係幾正幾對版喎。而家我係70% 左右啦。係三頻平均，同埋人聲係幾肥美嘅喎，但係個低音唔係特別厚嘅。唔怪得知啊，上代嘅耳機咁多人買啦，今代其實佢應該會更加好賣，因為咧個聲音嘅質素咧更加發燒啊，真係啊！比起之前咧嗰個高貴嘅感覺更加高嘅，因為咧佢今代嘅單元咧就除咗係16.3mm 之外咧，亦都換上咗呢一個鑽石嘅單元啊！咁喺嗰個光度啊，同埋呢一個聲音嘅 detail 上邊咧，應該做得更加出色嘅。咁尤其是咧開放式耳機咧，其實如果要做靚音色咧，最重要就係嗰個輸出嘅時候點樣可以俾你聽到清晰嘅音色啦嘅同時咧，亦都會唔會俾外來嘅聲音影響到啊？即係聽流行曲好好嘅就係你可以好清晰同埋好細味到歌者嗰把聲啊！即係而家好似 Gareth T 呢把聲咧，佢真係好似喺你耳邊唱歌咁樣樣。咁同埋佢嗰幾個 EQ 咧撳咗出嚟嗰個分別都幾大嘅。但係基本上佢用平衡翻嗰個咧，其實你聽都覺得已經好舒服喎。試下去盡啲聲先。咁去到激昂嘅位置咧，其實嗰啲低頻量咧就都幾澎湃嘅。咁但係去到90%嚟講，我覺得就有少少個低音太大啦。咁反而用翻流行呢個 EQ 咧出嚟嗰個三頻平均度係會舒適啲啊。好，謝安琪嘅50-50啦。哇，出嚟啲吉他聲細節都好豐富喎。咁而家我就用緊呢個 Dolby Atmos 嘅音樂模式啦。我發覺佢嗰啲聲音出嚟嗰個平衡度都幾高，幾似 Atmos 本身嗰種嘅效果，就係低音加強少少，個浸淫力強嘅。咁跟住之後咧，嗰個空間感咧亦都好舒服嘅。咁我試下而家轉一轉呢個 THX 嘅模式，睇下會係點啊？嗰度就咁聽 THX 嘅音樂 mode 好似差唔幾啫喎。人聲嗰個 EQ 可能高咗少少，特登再剔高啲啲。但係大致上整體嚟講都係冇乜太大分別㗎，同頭先 Atmos 都係比較上玩細節啊、玩空間感啊，同埋人聲注重多啲嘅。個低音都係特別強嘅。嗱，咁咧我自己咧就喺 EQ 入邊咧就校咗一個 setting 嘅。咁啊呢個 EQ 嘅 setting 咧，我覺得就係可以平衡到嗰個細節 detail 同埋人聲嘅豐富度，同埋唔會俾個低音咧有過強嘅情況啊。咁喺呢個聽歌嘅環節上邊咧，我覺得呢隻耳機都叫交到功課，都幾唔錯。同埋咧個聲質咧係比起之前咧有多一點嘅貴氣。
呢隻耳機咧，除咗係俾大家咧就係用開放式嘅方法嚟去聽歌之外咧，睇戲啊或者係一啲打機嘅環節咧，都會係佢嘅主要嘅一個用法嚟啊！咁而家咧我就喺呢個手機上邊試下咧，就揾套 Netflix 睇下，跟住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咧，即係喺唔同嘅 mode 上面出嚟嘅效果係點先。What's our way out of here? Get back in your car right now! What are we doing? What's our way out of here? 啱啱咧，小西就用咗呢一隻 Kia 嘅 R5咧，就去試咗咧喺 Netflix 上邊啊揾唔同嘅戲咧嚟去睇嘅。咁我睇咗Mission Impossible 嘅第7集啦，同埋咧呢一個 Brad Pitt 嘅一個Sea War， 即係有喪屍嗰個啦咁。咁啊兩段嘅唔同電影咧，其實都會用上咗呢個 Dolby Atmos 嘅呢個影院音效，同埋呢個 THX 嘅一個影院音效啊。咁兩者嚟講咧，我自己就會覺得Dolby Atmos 嗰個音效咧出嚟嗰個低音嘅沉浸感會比較高少少嘅，同埋呢啲空間定位咧出嚟嘅聲音咧實淨度會好啲。咁而 THX 嚟講咧，佢就會注重翻啲 effect 啊。咁啊變咗嚟講咧，佢嗰啲高音啊、中音嘅位置咧都會注重嘅，但係低音位置嗰個深沉度同埋呢一個震撼力咧，就相對呢個 Dolby Atmos 就會比較上咧就薄咗少少嘅。咁啊，所以咧就兩者嚟講咧，我覺得咧有得咁樣互玩咧，其實我覺得都係幾過癮啊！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自己去試下。咁而我自己就會覺得咧，呢一對嘅 R5 嘅耳機咧，如果你平時喺屋企嘅時候唔方便咧開行機睇戲嘅話咧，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因為咧佢只需要用藍牙咧就已經可以咧食到呢一個嘅音訊啦，跟住就會將佢咧 upmix 成做翻呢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或者係呢個 THX 嘅音效啊，都係非常之發燒嘅一種個人影院玩法嚟嘅。嗱，呢一隻嘅 R5 嘅耳機咧喺聽歌同埋睇戲上面咧都非常之對版啊！咁但係咧隻耳機咧嗰個充電盒咧個 display 咧其實都多嘢玩咗好多嘅，咁而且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新玩法。咁不如咧我哋就入埋去呢一個嘅盒仔度睇下佢究竟個 menu 上面有啲乜嘢先。呢個 R5 嘅充電盒咧，其實上面個 display 咧都係一樣啦。你點兩下咧，佢就會着翻個 mon 嘅。咁咧今次咧就有少少特別咧，就係上下咁樣樣碌嘅。咁咧呢個係大 menu 啊，你入咗去細 menu 咧就反而係左右咁樣碌嘅。咁我哋咧大 menu 上邊咧其實都好多嘢搞噶啦。咁啊已經有音樂嘅歌曲啦，你可以即時 play 啊，同埋 free chapter 啦，亦都可以喺度揀翻呢個杜比 Atmos 嘅音效啦。咁啊亦都喺一個電影同埋咧一個音樂 mode 度做個選擇，亦都有埋頭部跟蹤嘅 option 嘅。咁跟住之後咧就設置，咁啊設置篤咗入去之後咧就多嘢玩啦。咁啊因為咧佢係左右咁樣樣去轉翻呢一個嘅 menu 嘅。咁包括咗有呢一個螢幕亮度啦，長指金帶又非常之多啦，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選擇嘅。咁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呢一隻顏色啊，咁我就 set 死佢先。跟住之後咧就再過咧就會係一啲聽力嘅保護啊、平息嘅時間啊，咁同埋呢啲操作嘅。咁而Kia 嘅產品最過癮咧就係喺呢度咧，其實就有得俾你開機閂機，同埋咧重置個充電盒啊，咁啊可以咧俾你做 reset 啊，好簡單嘅啫。咁啊揀翻個 menu 嘅文字啦，同埋咧嗰個版本究竟係啲咩嘅？咁呢啲咁樣掃下咧，就算係你唔需要開 app 啊，基本上你有個盒咧都已經可以咧用得到咧呢一個耳機嘅90%功能噶啦。好，咁啊設置之外咧，咁我哋就出翻去大 menu 咧，亦都會見到佢有唔同嘅 EQ 可以喺度俾你做選擇啦。跟住電量嘅提示亦都係好清晰擺咗喺度嘅。仲有一個嘅影相功能嘅，不過咧見到佢要配合翻個 app 嚟去使用啊。
咁咧就係咁多嘅，咁啊但係咧我就有啲奇怪啦，喺呢個盒嘅 menu 上邊咧反而冇咗咧呢一個 THX 嘅 EQ 喎，咁啊會唔會喺第二個 firmware 版本度會加翻咧？咁我哋拭目以待啦。咁喺 studio 就同大家試咗咁多嘢啦，咁而家咧就即刻出街同大家試埋呢一隻 R5啊，究竟其他功能又會係點先？好啦，小七咧而家就用上呢一個嘅 Kia 嘅 R5咧，就喺呢個打電牌道好多車好多剩嘅地方咧，就同大 Hugo 咧就嚟個心情嘅對話先。Hugo， 咁啊而家咧我就喺一個潺潺流水同埋咧呢一個大貨車馬路嘅旁邊啊。咁你聽到我呢一個嘅 R5 嘅開放式耳機嗰個聲音，你聽到我嘅通話，覺得個質素如何先？清晰穩定嘅，個背景我聽唔到任何嘢，冇背景冇嘢。啱啱有啲貨車零零白藍咁樣嘅喎，又有啲車聲啊，或者有啲垃圾車經過啊咁樣，咁都冇乜特別嘅一啲車嘅嘈雜聲。冇啊，乜都什麼也沒有。係嘛，咁犀利，因為咧佢呢個有個 AI 功能咧去做翻呢一個嘅抗干擾嘅能力嘅，咁啊唔知道啊究竟佢嘅效果係點啊？咁喺你嗰邊聽下最好啦。係啊，係咯，你背景好乾淨，係咁就人聲嗰度，我覺得可能佢可能你係比較用力啲，可能大聲啲位，佢好似會係自動同你撳平咗少少咯，變咗你唔會爆咪啦咁就。但係 overall 嚟講，我覺得係通話嚟講係滿意嘅。咁我咧就大概都係90%㗎啦，而家嗰個音量點加到，咁所以咧就聽你都會清晰，因為咧始終我開放式耳機啦，咁所以咧喺你現場嗰啲車聲啊、水聲啊、風聲啊，其實都全部都入晒我耳仔嘅。咁所以咧音量開大少少咧，對於聽你講嘢嚟講，我會覺得 OK 啲啲咯。咁唔該晒 Hugo，咁啊呢一次咧就大家去話翻俾我聽咧，究竟呢個 Kia 嘅 R5啊，喺個通話嘅質素上面，你又會聽到係點樣樣啦？小七咧而家就用緊呢個 Kia 嘅 R5咧，就做個錄音啊，咁啊指定咗咧手機嘅錄音程式，就用翻呢一隻耳機咧嚟去收音嘅。咁所以咧，如果而家大家聽到嘅所有嘅內容咧，都係咧就由呢一個 Kia 嘅 R5咧就錄出嚟嘅。咁啊喺一個開放式耳機嘅錄音效果究竟係點咧？咁啊歡迎大家喺留言下邊話翻俾我聽啊！而家咧，小西咧就嚟到呢個葵涌廣場咧，實試一下咧呢一隻嘅 Kia R5啊，喺嗰個連線穩定度。咁啊，基本上咧，頭先喺商場上面咧都已經行咗個彎啦。咁而家咧就喺埋呢個3樓咧，再行埋其他嘅位置。最終咧就當然係去翻呢個電信商好繁盛嘅一個位置啦。咁而家咧用緊嘅手機咧就係 iPhone 16 Pro Max 嘅。咁喺嗰個連線穩定上邊咧就都非常之唔錯啊。因為我行咗一陣咧，基本上喺嗰個聲音嘅流失啊，或者喺透 B-Ray 呢啲情況都冇發生喎。嗱，咁開放式耳機咧就有個好處就係可以咧一路聽歌嘅時候咧一路聽到街嘅一啲聲音啦，亦都可以聽到自己講緊乜啦。咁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你唔會好完完全全咁淨係享受緊音樂，你係可以 aware 翻你身邊發生緊嘅事啊。咁但係咧呢個咧有好多咧即係戴耳機或者入耳式或者頭戴式嘅朋友嚟講咧，可能覺得好危險啊，咩都聽唔到，咩都唔知嘅話咧，其實就會覺得有啲怪啊。咁啊，所以咧呢一啲開放式耳機咧，而家都非常之多人留意，就係咁解啦。嗱，咁 so far 咧去到呢一個中國聯通呢個位置咧，仍然係 keep 得到咧聲音響亮，而且咧嗰個音色嗰個密度實淨度咧都係 keep 得到嘅。咁即係喺嗰個連線穩定度上邊應該都係幾唔錯啊！好啦，咁啊呢一隻耳機咧就而家用緊嘅手機就係 iPhone 16 Pro Max 嘅。咁如果咧大家有唔同嘅手機咧，就有唔同嘅連線效果，咁啊大家自行斟酌咯噃。好啦，今日咧小西就同大家咧就實試咗呢一隻 Kia 嘅 R5嘅一隻開放式藍牙耳機啊，咁啊有晒 AI 功能㗎啦。咁因為今代嚟講咧喺通話啦、體感啦同埋呢一啲嘅頭部嗰啲嘅操控上面嚟講咧，佢都有 AI 嘅加持，而且係2.0添。咁我哋都會聽到咧喺嗰個音色上面咧，今代的確係有咗幾明顯嘅變化嘅。咁因為咧用咗一個特別訂製嘅16.2mm 嘅一個大動圈單元啊，去做翻呢一個發聲系統，而且咧就有翻呢一個嘅聲音嘅一個指向，令到咧你聽嗰個音色咧比起之前咧個空間感更加廣闊之餘咧，嗰個直接進入你去耳仔嗰個聲音咧，亦都係更加到位嘅。咁同埋咧加埋有 Dolby Atmos 啦，亦都有2個 mode 啦 ，THX 嘅亦都有3個 mode 俾大家玩翻。咁基本上咧，如果係一啲搭車翻工啊、聽歌啊，或者係打機啊、喺屋企睇戲嘅朋友咧，都應該會非常之啱玩啊！
另外咧 ，Kia 咧亦都自家研發咗一個叫 DBE 4.0嘅動態低頻增強技術啊，咁令到咧呢一個音質喺低頻方面嘅密度同埋豐富度咧都係加強咗嘅。咁變咗咧喺嗰個聲音嘅飽和度啊同埋飽滿度都會好咗嘅。咁啊而且咧個 mon 亦都大咗啦，今代用上呢一個1.6寸嘅一個 AMOLED 嘅顯示屏啦，咁啊令到咧你見到個畫面嘅顏色都係好咗嘅。咁同埋咧個盒咧亦都有一個自我嘅消毒功能喎。咁呢個我覺得咧其實有一啲對於好中意清潔嘅朋友嚟講都幾好用嘅，包括我啦嚇。如果你已經係 R3 嘅 user 咧，我都建議你自己去親身試一試咧，你聽下個音色嘅音效個提升咧係咪你需要嘅東西啦？因為咧頭先咧我聽一啲嘅對白嘅環境上邊咧，其實佢喺個空間咁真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而且可以俾你揀毛都幾正斗啊！咁好啦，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咧就實試呢一個嘅 Kia R5 嘅一隻開放式 AI 藍牙耳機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有嘢會通知佢睇㗎啦。